嗨，又嚟到星期三 show 台會啦，我係阿 Man，我係 Oscar 啊。我上次 Oscar 你咪講到話有個 Beer Judge 嘅 event 係需要你去評審啦，咁點樣咧？順唔順利？使唔使過桶啊？過桶，結果係冇啤酒過，咁就基本上 total 我飲咗幾多支咧？分咗2日去飲啊，因為我要同，因為而家係變咗做 online 嘅一個 judging 咧，咁佢就變咗係2個 judge 係一個 style 嘅，咁結果咧就係要大家要約時間，大家 Skype 喺度飲，咁大家嘅分數當然都係可以超過5分嘅 difference 咁樣嘅，係啊。其實大部分人嘅 background 都係冇 BJCP 嘅，所以咧，但係咧佢大會要求係要跟住翻 BJCP guideline。咁所以我好多時咧就要對住我個 partner 就同佢講，我大約係會點樣評分啦，係啊咁樣。咁其實我每一次同佢哋 judge，我起碼都花咗3-4個字同佢講，我大約會點樣俾分，我個 range 係點啦，係啊。因為佢哋都結果就佢哋雖然我講咗啦，但係都係好飄忽。佢中意嗰啲就好高分40幾啦，唔中意嗰啲啊10幾都有嘅真係。例如佢俾10幾分啫，咁你大概係俾幾多分？我哋第一樣嘢唔係我哋 judge 酒唔係佢係好唔好飲係重要嘅，但係首要嘅必要條件係 match 有幾 match 嗰個 BJCP guideline 嘅 style 啦，即係話佢而家同我講呢一杯係一杯 IPA，我哋要抄翻嗰個 style 飲落去，究竟同佢文字飲落去嘅味道究竟同文字真係相同？咁 suppose 就越高分就越似啦，係啦。咁我自己平常評分就會係25至40分咯，我自己就25分就係一啲基本上都好多 mistake 㗎啦，但係未至於有毒啊！即係咩為之有毒咧？即係25分，即係如果真係要未至於有毒分立下就應該係一種毒品嚟，即係飲落去會肚屙嗰啲，我就會俾呢個分數。因為我琴晚 judge IPA 啫，其實你覺得 IPA 係應該係咩顏色 ？Double IPA 啦，我琴日飲。Double IPA 係真係深色少少嘅，Double IPA 會係深黃色咯。我琴日嘅飲法就係飲過，我全部基本上我好神奇嘅地方就係全部 IPA 咧，我以為即都係 American 可能都會有一啲黃色嘅 IPA 啦，可能啲 Unfiltered NE 可能會有呢啲咁情況出嚟，但係結果出嚟咧全部都係Amber 啦 Blanca 為主。咁深色。Brown colour 好誇張嘅咯喎，就差唔多去到 Blanca 係啊，我基本上去到 Porter 咁樣顏色嘅喎。係啊，唔知點解琴日係咁飲落去就整體質素嚟講就係唔夠 tropical 咯，唔夠 pine， 唔夠 stone fruit 咯，唔知點解。我覺得成個感覺係似於飲落去，始終飲落去嘅感覺似咩？似係 English IPA 多啲嘅感覺。佢係都係偏 forward earthy 嗰隻啊，唔知點解。當中咁當然都會有好多問題嘅，譬如係啲 hop 唔夠份量啦，好多次唔夠啦。另外就係啲 hop 唔夠 fresh 啦。仲有啲咩咧係飲落去係 off 晒嘅，係啦，剩翻酒精嘅，係啦。咁唔知咩事啦，係啦。咁但係即係例如你同你啲 partner 去傾嗰陣時咧，咁即係如果要每一隻都咁樣去 brief， 跟住你就講咗你內心嘅 range around 係幾多，你會唔會覺得好影響到佢哋嘅評分啊？係，大家係要 share 自己最尾點解會俾呢個分嘅。嚇！咁我哋去通常大家聽完之後，可能我講到我飲到，我好似飲咗一啲 DMS 喎。咁可能佢又飲，跟住後尾提翻佢之後飲落去，係佢都發現有翻 DMS 喎。咁咪大家會 adjust 翻嘅分嘅，其實 adjust 分係好合理嘅件事嚟，因為其實一個 table 係要 share 自己嗰個 tasting note 係乜嘢，至於個目標你個 difference 唔可以太大，都係要5分之內。我諗正式去 judge 一啲比賽入邊嘅啤酒啦，同考試可能個模式會真係爭好多啦，因為本身你喺考試嗰陣時，你係唔可以同你隔離嗰啲人去傾到底你飲到啲乜嘢啦。咁但係去到你正式去幫一個比賽去評審嗰陣時，你去傾翻嘅時候，其實有啲人係可能真係嗰下佢未必留意到，咁所以佢就冇寫低有嗰隻味，但係其實嗰隻味佢本身都飲到嘅。咁我會覺得喺評審嘅時候會即係更加彈性少少啦。其實你話考試會好啲定係一定係比賽會好啲咧？其實係比賽。
因為咧我係可以望住個 guideline 噶嘛。啱啊，真係我真太多係會逐嘢會。隻字去睇，我飲唔飲到嗰個樣嘢出嚟，係會再仔細好多嘅。其實始終考試嗰陣時就會即係比較考你臨場個反應嘅，即係本身喺你冇書溫嘅情況之下，你對嗰啲嘢個熟悉度有幾高啦。咁我哋兩個都簡單咁樣去做。平時其實例如我哋去買嘢嘅時候啦，我哋都會睇一睇啲標籤上面寫咗可能大概有啲咩嘅材料啊，又或者嗰一樣嘅產品係啲咩嘅款式啦。咁其實啤酒都一樣嘅，咁佢每一款酒上面嘅酒標咧都會有寫自己係邊一隻嘅款式嘅。你睇到個酒標嘅時候，咁可能就會知道大概我哋應該要飲到啲乜嘢嘅味道啦。即係譬如一碟乾炒牛河啦，咁大家都食過乾炒牛河係乜嘢啦？咁但係而家只不過咧係將乾炒牛河變咗話俾你知，書本上乾炒牛河定義係乜嘢？咁跟住咧，每一間茶餐廳再整一款乾炒牛河，究竟同佢本身本書入邊寫嘅乾炒牛河有幾相似咯？咁越相似就會越高分。第二件事係乜嘢咧？就係 BJCP 咧，即係每一個人對於飲一樣嘢係咩感覺，其實係好主觀噶嘛。咁但係 BJCP 點解要 set guideline 呢樣嘢？就係希望將每一個人飲出嚟嘅感覺咧，都可以 subjective 佢嘅。譬如呢一個 body， 有啲人話覺得係厚，有啲人覺得薄。咁但係因為我哋透過不停咁樣去互相去 share 嘅話咧，咁大家都會將厚薄呢一樣嘢咧，就會有個 scale， 會大家會越嚟越似咯。BJCP 搞比賽嘅原因係乜嘢？就係好多 home brewer 去釀咗啲啤酒啦，咁我哋身為 judge 咧，其實就係飲完之後咧，係會俾翻個意見俾佢，希望令佢點樣可以下次釀啤酒可以改善到佢嘅釀酒方法咁樣。咁其實每次我哋去試完一啲嘅酒之後啦，咁跟住例如可能試到有紙皮味啦，咁紙皮味其實因為嗰個啤酒氧化咗，咁先至會有咁樣嘅味道嘅。咁所以我哋就會就住呢啲唔同嘅唔好嘅風味啦，咁就會俾翻一啲相應嘅建議，到底點樣去做可以令到呢啲奇怪嘅風味消失啦。咁又考下你啊，點樣可以避免氧化呢個問題出現？即係首先講咗氧化點樣形成先啦。氧化就係因為啲氧氣同講入邊嘅一啲活躍嘅成分啊接觸，咁有啲化學反應之後先至會出現嘅。咁例如可能我哋去存放嘅時候，即係嗰個例如嗰個玻璃樽啦，係啦，嗰個玻璃樽啦，去 cap 嗰陣時，可能佢個 cap 係漏氣嘅，咁可能喺呢一個 step 氧化啦。第二件事啦，咁就可能係個樽嗰度去中間嗰個 dead space 係太多，咁都會有機會會氧化嘅。Oscar， 你仲諗到其他嘢可以補充啊？你等等啊！有冇偷睇呢個事？咁又仲有兩個方法嘅。第一咧，其實係可以擺喺一個凍櫃啦。咁其實個氧化嗰個 reaction 咧都可以慢啲嘅。所以嗱，點解要盡量都會將啤酒會放雪櫃去儲存咧？就係呢個原因啦。咁但係當然啦，譬如有啲啤酒係真係可能係會係10度飲嘅，咁你咪拎出嚟攤陣先至飲咁樣咯。咁仲有一樣嘢就係快啲將個 IPA 快啲早啲飲咯。即係你講縮短去存放嗰個時間。所以點解即係平時大家都講話IPA 要趁新鮮飲就係咁解啦。咁我諗今日我哋嘅時間都差唔多。好啦，我哋講拜拜。拜拜。